是，快啲俾利是。好啦，今日開年啦，帶大家做啲特別啲嘅嘢。係咪有得食先？即係食咁簡單啦，嚟啦嚟！飲啦！我哋以前成日食沙錐，哦，煎沙錐好好食㗎，點解？但係因為好少骨啊。嗱，呢個咧金雞銀翅蒸雞啦，食過啦，特菜啦，係嘛？呢個咧，呢個唔係鹹蛋豬肉餅，你以為咧叫老少平安？老少平安係咩？豆腐同魚肉打爛晒之後蒸嘅，好好食啊！清嘅鹹魚仔、蝦乾，下邊仲要藏咗啲臘腸。大年初二，志偉帶一班後輩食傳統家常小菜，閒話家常樂融融。開年你哋通常做乜嘢？有咩做？食飯喺屋企打邊爐。平時唔食啊，食開嗱，開年打邊爐。係啊，好似你個人咁話，實啦。唔係啊，年30晚團年飯，你會一家人食飯噶嘛？咁開年就會諗住轉一轉，咁咪轉打邊爐咯。啊，你咧正？開年就係諗起我細個俾人打咯。哦，老豆話係咪想幫你開年啊？咁第一次就唔明嘅，就咩開年啊？跟住就 fit 完痛下至知啊。哦，租啦嘛，梗係一家人打下衞生牌啦。佢年30晚又打衞生牌，初一就元旦又打衞生牌。究竟你去教堂又賭場？所以用瓜子。用瓜子。你咧？我初一、初二、初3都係食飯循環咁樣，就係食飯，去唔同嘅地方。因為第一日就可能去嫲嫲，第二日就去婆婆咁樣。使唔使娛賓啊？你而家去到唔同嘅屋企都要唱歌咁樣。之前有啊。今次你就利是，大禮利是，快啲俾利是。